時間卷軸。大雄啊，你做乜嘢猛去唉聲嘆氣呀？我記得今日應該係你嘅生日嚟噶。過生日係就係好開心嘅，但係最大問題係生日禮物啊！你話生日禮物啊？就算講明咗想得到啲咩禮物，年年都係期望越大，失望就越大。唉，今年到底會係點呢？係咩禮物呢？好想知道，又有啲擔心。其實期望想得到理想嘅生日禮物，亦算係一種樂趣嚟嘅。哎喲，媽媽，我好心急啊！等埋爸爸翻嚟先啦，俾少少耐性啦。有咩可能要我等到夜晚喎？嚟啦，媽媽，嚟啦嚟啦！係啊，乜原來大雄你真係咁中意媽媽整嘅蛋糕噶？唔係呀，唔係呀，蛋糕好普通啫，食唔食都罷啦。份禮物係遊戲機啊，定係遙控玩具，抑或係最新款嘅機械人啊？叫你耐心啲。哎呀，少少時間啫，咁都唔等得，不如出去外邊行下，心情會好啲噶。嚟啦，我哋一齊出去行下啦。唯一可以令我唔再諗住啲禮物嘅人，係得靜香一個啫。唔好意思啊，靜香有啲事出咗去，佢應該好快就翻噶啦。你不如入嚟坐下啦。點解咁遲嘅？靜香到底去咗邊啊？都冇辦法噶啦，我諗靜香佢應該有自己嘢要做嘅啫。有咩做啊？靜香到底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喎？唔該，你冷靜少少啦。我最憎就係得個等字啊，簡直係嘥我啲時間啊！係啦，哆啦 A 夢有冇法寶可以幫我整走晒呢啲無聊嘅時間啊？邊有啲咁樣嘅法寶噶？其實都唔係冇嘅。時間卷軸。咩係時間卷軸啊？係啦，大雄啊，你知唔知咩係空間折疊啊？呢樣嘢我又點會唔知喎？呢一件法寶咧，折疊嘅唔係空間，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嘅時間啊！即係佢可以提供到時間嘅捷徑俾我？就係咁樣啦，你試下轉下上面嗰個轉軸啦。咁樣啊？完全唔見有變化。但係而家已經係1分鐘之後嘅世界嚟啦，你繼續轉下上面個轉軸啦。哇！靜香突然之間出現咗嘅。你點解話我突然出現啊？係啦，因為轉咗好多個圈，啲時間折疊到靜香翻到屋企之後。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啦。都唔知你搞乜嘢，大雄祝你生日快樂啊！多謝晒。係啦，呢件係咩嚟啊？呢件係咁用嘅，只要不斷係咁轉個轉軸。再見啦，大雄。今日好開心啊，下次再玩過啊！拜拜。根本都冇玩過。你將啲時間折疊到好遠啊！反轉頭，反轉頭，反轉頭。只可以單方向搞佢嘅啫。聽住啊，折疊之後損失咗嘅時間，無論如何都絕對唔可以補償翻噶。呢樣嘢你唔使教我啦。到咗空地啦。哎呀！係大雄啊！喂！點啊，妹夫？大雄，你真係唔夠朋友噶！咩話？大雄點樣唔夠朋友啊？乜你唔知道今日係大雄生日咩？咁仲算係佢朋友嚟嘅？我送個電箱俾你啦。多謝晒啊！請大雄你收咗我呢一份禮物啦，名堂就係妹夫慶祝大雄生日嘅即席演唱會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。你估嚟送你好似一波震雲啊！點解仲未唱完嘅？一口氣折疊30分鐘。我胖虎嘅真情演出覺得點？你果然係好精彩啊！多謝你啊，胖虎。好過分啊！只係折疊咗自己嘅時間咋。我都唔想噶，聽埋啲耳仔都會聾嘅噪音，分分鐘連命仔都冇啊！喂，乜嘢叫耳仔都聾嘅噪音啊？我為咗你咁俾心機唱，你竟然話係耳仔都聾嘅噪音？快走啊！
未必次次都有用噶。大雄，你唔好咁天真啦！我哋今次肯定會俾胖虎肯教訓一餐噶啦，因為你係將時間摺疊到同胖虎嘅一齊嘅階段啦嘛。原來係咁啊！好痛啊！咁以後你應該要學精啲啦，俾翻件法寶我啦。俾我用多陣啦。唔得噶，呢部機唔可以當係時光機咁用噶。如果亂咁用嘅話，只會惹嚟更大麻煩噶啫。我都明白，就係俾個錢多次啦。喂！祝你生日快樂啊！摺疊好成功啊，得咗啦！好啦，大雄，你嘅生日禮物啊！哇，好大份啊！今年送俾你嘅禮物絕對係好嘢嚟呀！係乜嘢啊？係世界偉人傳記10冊套裝嚟呀，唔錯咧！搞錯啊！呢度本書都一定對你嘅人生有幫助噶，譬如係呢本講牛頓嘅傳記，只要你睇咗佢，就知道乜嘢叫做萬有引力啦。年年都係咁，舊年都係，今年都係，唔通我嘅人生一路落去都淨係會覺得咁失望？出年又係咁，係啊，出年一定得噶，點都要試下。撳下個調校掣，將時間調校到1年之後。我而家係着住套新衫喎，而且好似生得高咗少少啊！生日禮物係咩咧？祝你生日快樂！學下硬筆書法啦，大雄啊，你手字實在太過肉酸啦，照住佢練習多啲啦。激氣啊！祝你生日快樂！唔可以一味坐同瞓嘅，一定要多啲運動，鍛煉好自己嘅身體啊！我唔要咁啊！祝你生日快樂！係英語繪畫套裝嚟啊，一路聽一路跟住讀，包保你嘅英文可以進步神速。唔要啊！到底幾時先收到份似樣嘅生日禮物㗎？我要不斷咁睇我未來嘅生日禮物㗎！哇！萬歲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一直都好想收到咁嘅生日禮物㗎，快啲坐低。哎呀，果然好聽話，真係好乖。啊，餅餅，原來你喺呢度啊！過嚟一齊散步啦。喂，你到底講乜嘢啊？呢隻狗係我㗎。咩話？唔係爸爸你送俾我嘅禮物咩？咪講埋啲我完全唔明嘅嘢啊！隻狗明明係我嘅，係我嘅，明明係我嘅，係我嘅，係我嘅，係我嘅。老公，你到底搞咩啊？點解無端端整盒紅座㗎？爸爸好古怪啊！你係靜香嚟啊？你當我係邊個啊？係咁，你真係我個仔紅座啦，係咪啊？你做乜嘢啊？我已經係大人嚟噶啦。爸爸點解咁樣嘅？一定係為咗搞生日會，所以好攰啦。點算好啊？我搞個轉盤搞到過晒龍啦！唔制啊！唔制啊！唔制啊！我唔想咁快變做大人。只可以單方向搞佢嘅咋。摺疊之後損失咗嘅時間，無論如何都絕對唔可以補償翻㗎。搞成而家咁樣，都係呢啲書，都係因為爸爸媽媽係都要送呢啲咁嘅書俾我，搞到我激氣啊！喂，好痛啊！咁以後你應該要學精啲啦，俾翻件法寶我啦。哎呀，點解咁嘅？我件法寶整爛咗嘅。真係好啊，真係好啊！我要翻嚟啊！發生咩事啊？祝你生日快樂啊！好啦，大雄，生日禮物啦！哇，好大份啊！今年送俾你嘅禮物絕對係好嘢。係咪世界偉人傳記10冊套裝啊？點解你會知道嘅？因為呢本書係我嘅救命恩人嚟㗎。
爸爸、媽媽，多謝你哋啊！呢本書對我嘅人生非常有用啊！